咁啊，家陣就走到嚟呢條商業街啦。咁啊，我係唔識路嘅。咁啊，邊度遊客多啲人流點走，我就跟住就係㗎啦。呢條街似乎都好古舊啦，大多數遊客都走呢邊。喺度有唱錢店。咁啊，一般就我哋就唔去唱錢店唱錢嘅，因為個匯率係唔靚嘅。其實攞啲人民幣散紙嚟到唱緊啲本地貨幣都 OK， 唔使袋住啊。可以啊。係啊。咁啊，呢條街嘅風格啊，有啲似巴黎同埋維也納啊。土耳其嗰邊好多都呢度有似。啊。都好似。其實就係西歐風格。個個都仿西歐啊。係呢一間店全部都係麵包蛋糕咁喎。係啊，佢呢邊嘅特色食品就係呢隻燒餅，燒餅上面裝唔同嘅嘢。咦，佢啲爐同其他爐又唔同咯，平整嘅。新啊，呢個爐都係新。新啊，咁咪話佢特缺咯？呢啲燒餅又同土耳其啊、同新疆差唔多風格嘅。啊。一樣喎，差唔多咪。呢啲啊，似乎係民族服飾啦。蘑菇。呢個蘑菇。係啊。唔知寫咩？咁啊，相對比之下就上下九嗰啲步行街、仿古街啊，等於裝假狗嘅喎。佢本身係好舊、好唔好睇噶嘛，但係將佢裝修到好靚咁解。之前上下九未裝修嘅時候爛任任。哦，帶埋狗旅行去踩單車都啊，犀利！
啲紙巾筒係咪你賣俾阿 Luca 嗰隻啊？呢個係啦，差唔多。嗯。因為播嗰啲歌都好似新疆啲歌咁。又話雪糕啦。呢度話教堂啦。唔知叫做咩教堂咧？Concert the best of cars， 似乎係演奏會咁。喺教堂裏邊有演奏會。哦，呢度仲要排隊入去喎，我似乎冇開喎。要買票。即係坐住喺度收票。嗯。話呢個餐廳係幾有特色喎，開住啲燈影襯出嚟，好似一片紅光，幾吸引客人。啲係咪真果嚟嘅？哦，呢啲真係果嚟，熱嘅。哦，呢度左邊有間好靚嘅教堂。呢個就係一座雕塑橋。
咁啊，呢條商業街就行完啦，都幾長。咁啊，入邊有座尖頂嘅教堂，幾高，好靚。Itu apa sih? I'm not sure what you're talking about. Itu where are you from? Chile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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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ay, good. Maybe yeah. Keep filming. It's like that. OK。I like the people of Chile. You go. 拜拜。哇！條友啊，要握手，我唔知佢講咩㗎，佢講本地嘅語言。呢個就係當地好旺嘅一個商業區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座喺布達佩斯新橋旁邊嘅呢座教堂咧，就係聖瑪利亞教堂，係布達佩斯呢度嘅一座羅馬天主教教堂嚟嘅。呢座教堂咧就係建於18世紀嘅前葉嘅，即係18世紀嘅上半葉啦。兩座塔樓，塔高係56米嘅。咁啊，呢座建築物都係好靚嘅。就走翻入嚟呢條街，亦都係有好多古建築嘅。而家左手邊呢座就修葺緊度啦。呢啲就係一啲酒店啊、餐廳啊咁。呢邊就唔使收爛嘢啦，呢邊就啲樽啊、啲咩回收咧，就直接懟落去呢個回收櫃度，佢就計翻錢俾你咁，咪唔使話廢品站啊咩咁樣。連匈牙利呢邊都好先進嘅。呢個就係匈牙利嘅國家博物館啦。呢個博物館咧就係建於1837年啦，100幾年，差唔多200年歷史啦。佢係當時嘅新古典主義嘅藝術下嘅作品。所謂嘅新古典主義就真係復古啦，即係200年前都有復古嘅，所以佢就係呢種係一種古希臘式嘅建築啊。咁啊，呢個博物館就係成個匈牙利最大嘅一座博物館啦。裏邊傳說中就有幾百萬件展品嘅。咁啊，都係匈牙利古代嘅文物啦。旁邊都係有啲年輕人喺度瞓喺度，呢啲咁嘅店啊，可以坐可以瞓。呢度似乎係今晚要做 show 啦，啲人攞啲樂器出嚟啦。我入裏邊睇睇。面書都唔縮，就係賣嘢嘅，賣啲衫啊、啲紀念品啊咁嘅，就係呢度係一個大廳啦，圓頂嘅大廳，上面啲裝潢都好靚嘅。咁啊 ，payment by credit card 咁啲，咁啊呢邊係要買票先入去啦。咁啊，時間關係就唔入博物館啦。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人，呢個就係佢哋奧地利嘅國王，呢個應該就係約瑟夫一世啦。走。好。咁啊，逛商店。